生癬啊、蕁麻咩疹啊、牛皮咩癬嗰啲啊，老粉絲佢哋拍過咧，佢就會知道噶啦。通菜你冇食咁多啊嘛，兔仔。嗱呢隻嘢，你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你就拍翻去。呢個唔係雪糕啊，食乜嘢啊？可以㗎，濕咩疹可以㗎嚇，蕁麻咩疹佢都可以個，係蕁麻咩疹佢都可以，同埋咧就嗰啲呢啲咁嘅頭上面嗰啲一粒粒嗰啲啊瘡仔啊，同埋呢啲咁嘅，知嘛？生爛腳，我媽就生爛腳嘅喎，我上次。我話你聽，我喺門口嗰度，我見到佢搓啊，鄉下嗰啲人咧，佢就係咁樣搓噶。我媽習慣咗咁樣搓，因為佢好癢啊，你知嘛？個腳生爛腳癢到甩晒皮啊，拗到出晒水嗰啲啊，真係噶，拗到出晒皮、甩晒皮嗰啲啊，腳趾嗰呢啲啊，一隻一隻嗰啲啊，知道嘛？嗰啲都可以搽噶。如果係話蕁麻咩疹啊，同埋濕咩疹嗰啲咧，講真噶，你就要戒口。如果你係有嗰啲咁嘅情況噶，你唔戒口，你搽乜嘢都冇 Q 用噶，真個。因為我屋企有一個就係咁噶啦，我細佬就係咁噶，佢係蕁麻咩疹噶，成身都係噶，真係成身都係好癢嗰種啊，真係好癢噶。你如果係話搽咗好多嘢都唔啱噶，你又搽一搽呢隻，知嘛？呢個係唔可以食喎，開心。我可以俾你聞一聞，但係唔可以食噶吓，知嘛？吹空調多係會噶，兔仔。嗱，佢唔係雪糕啊，知嘛？唔可以食啊！你除咗你個眼唔可以塗，由頭到腳你都可以搽。一粒一粒嗰啲癬啊，一啖啖嗰啲啊，皮咩炎啊嗰啲佢都可以搽噶喎，知嘛？呢啲咁嘅天氣啊，身痕身癢，好多都會咁噶，係啊，身痕身癢啊，可以噶，啊腳咩氣嗰啲都可以噶吓，可以嘅，可以。如果係痕咗好耐嗰啲，你可以拍嗰個4針嗰個，你可以拍翻去查下個，展示一下，可以拍翻去查下個樣啊，樣你就拍翻去查下，你覺得你啱使你就留低，你冇啱使你就俾翻我。樣啊，咁樣啊，知唔知？你咁樣嘅，嗱，你咁樣嘅，嗱，你咁樣嘅，你又攞嚟搽，知嘛？你頭嗰啲啊，一粒一粒嗰啲瘡瘡啊，同埋面上嗰啲啊，呢啲咁嘅，你又攞嚟搽，用棉簽搽喎，老細，知嘛？冇伸個手咁樣直接搽落去喎，搽皮膚嗰啲咧就要。講真啦，你用個棉簽嚟搽，棉簽都唔貴噶，你用條棉簽嚟搽。如果係生癬嗰啲啊，我同你講，正宗嘅龜苓膏啊，而家上唔到喎，兔仔，晏啲得唔得啊？我到時候發俾你睇睇啱唔啱啦。多個狗啊，多個狗佢喺屋企啊，發熱啊。知嘛？呢個嘢癢嘅痕可以搽個嗰啲鈎啊，嗰啲小水泡嗰啲啊，小水泡嗰啲又好癢噶，唔周個老細，唔周咪正宗咯。返咗老家，我冇返老家，我喺屋企喎，知嘛？喺屋企喎，我落咗播，到時候分享俾你睇睇，你啱嘅你就
就買，唔啱就唔買噶嘛，知唔知？嗱呢隻嘢咧，佢確實好使㗎，佢有得俾你試㗎嚇，係啊，你覺得啱就買，唔啱就唔緊要㗎嘛，呢個都係一樣㗎。如果你哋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咧，冇咁笨賊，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又放心試。你哋有冇發覺啊？你喺出邊嗰啲店仔